早晨啊，各位！上網咧見到呢一間酒樓嘅點心咧話好平，我就即管試下。有冇諗過喺香港嘅尖沙咀飲茶，仲要睇埋維多利亞港，價錢會係點啊？嗱，一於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呢度部分嘅點心只係7蚊、8蚊同9蚊啊！你冇聽錯啊！咁係咪一分錢一分貨？值唔值得大家過嚟？有興趣睇片嘅朋友唔好行開，一陣見。記得睇片前俾啲鼓勵我啊！喺右下角有訂閱嘅按鈕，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點擊埋旁邊嘅小鈴鐺，點選全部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片啦。呢度係 Rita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，咁而家就去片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！咁咧，我今日咧就翻深圳啦，就翻咗嚟香港咧就飲茶。今日咧就揀咗，其實我都係上網咧見到呢一間酒樓嘅點心咧話好平，我就即管試下。咁呢度咧係彌敦道100號 The One 嘅17樓，咁咧就叫海匯 Eternity 嘅。先講路線圖，就喺尖沙咀嘅 B1 出口，靠右邊一直行，見到斑馬線咧就過埋對面，咁就差唔多到咯。見到右手邊呢，其實已經係 The One啦，轉右有扶手電梯，上2層去到 UG2 呢一層，再轉 lift， 幾個電梯都到㗎，撳17字樓啊！咁咧今日想介紹嘅咧就係我見到佢好多特價嘅點心咧，只係7蚊、8蚊同埋9蚊。咁於是乎我今日咧就剔晒7蚊、8蚊、9蚊嘅點心。一陣我會影個菜單俾大家睇咧，究竟呢度咧啲價錢係點樣？而家鏡頭見到咧就係佢嘅點心紙，嗱，特別咧睇最右手邊，有啲黃色閃閃閃，呢個咧就係特價點心啦，同大家研究一下先。總共有12個點心，3個點心咧係7蚊，3個點心係8蚊，6個點心係9蚊嘅，分別有香煎蘿蔔糕、香煎芋頭糕、彩蝶椰汁糕、金鈎鹹水角。繼續咧有香脆蛋散啦，亦都有紅棗糕、山竹牛肉球、南乳蒸豬手、香煎蓮藕餅、香西牛肉腸，仲有浸菜心。仲有粥食皮蛋瘦肉粥、柴魚花生粥、鹹豬骨嘅菜乾粥，每天一款。最後邊嗰2個係鮮蝦餃同埋燒賣王呢，分別2件係19個8。記住咧，呢度嘅點心呢唔會再有任何嘅折扣，優惠點心只限堂食，唔可以攞走啊！如果咪就收正價。一場嚟到梗係揀啲特價點心嚟食啦，總共嗌咗8個啊！呢8個點心加埋只係66蚊咋。再講埋咧，每一個茶位咧係17蚊嘅。咁啊，午市時間係10點半到2點，下午茶係2點到4點。繼續講埋先，嗱，呢度咧逢星期1至5午市8折，下午茶7折；星期6日及公眾假期午市9折，下午茶8折。優惠咧係以入座時間去計算嘅。睇埋散叫嘅價錢呢，星期1至5咧小點係25蚊，中點33，大點38，特點係45啊。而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咧，大概係加2至3蚊。點心所有嘅正價其實都有折扣㗎，大家記住啊！選咗特價點心就叫咗壺茶，哇！開始咧人多啦。係早上嘅10點47分，咁我哋因為頭先35分嚟到咧，就可以隨意揀位。雖然側邊嗰啲咧可以景就唔可以揀嘅，咁我哋就揀咗頭先話 lift 口側邊啦。而家47分啲人嚟到咧，已經咧問佢有冇訂台。如果冇訂台咧，全部都要企喺門口等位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嚟嘅話咧，就必須啦10點3、4個字就會上嚟。其實頭先我最衰等我老公啦，我10點3、4個字喺下低 lift 口都見到。呢口已經有幾十人喺度等緊，都話上嚟17樓飲茶。咁其實大家可以早啲上嚟咧，佢係俾你入座㗎。OK， 嗱，而家冇 book 位，基本上係全部都係企門口等啦嚇。同埋呢度咧，因為特價啊嘛，咁所以咧你唔好覺得呢度有服務。我見到頭先嘅服務員咧態度都係非常非常咁一般㗎嚇。同埋我哋咧頭先咧。寫完呢張紙咧，佢唔係埋你張台收㗎，係我哋走過去俾佢，啲人衝埋去俾佢嘅，好搞笑嘅。因為佢咧落晒單之後咧，其實11點先開始咧整嘢食㗎，咁啊預少少時間，係咪有分限時啊？頭先佢話2個鐘，哦，我10點半嚟12點半。哦，原來都有分限時喎，酒樓都2小時。12點半係2小時咧，即係10點半到12點半2小時咯。我唔知啊，係啊，如果你11點鐘嚟，咪1點走咯咁樣。好啦，
咁而家都差唔多，差唔多滿晒咯，已經滿晒啦。我哋而家就等緊點心啦嚇。等緊點心嘅同時咧，不如望下個海景 view，因為側邊啲台咧全部都需要訂位，或者最少要4個人嘅。望下先嗱，哇！如果你坐我正呢度就正啦，對住維景啊，簡直係一覽無遺啊！望埋右手邊啦，對住呢個景咧，食飯又真係確實唔錯嘅。第一個到嘅咧就係香煎蓮藕餅，總共有3件係9蚊。好，我哋影個近鏡啦。首先呢個香煎蓮藕餅咧就3件，同去酒樓食咧，其實我覺得 size 係一樣啊，冇話特別細咗嘅 ，OK， 都係一樣咁大。咁啊3件嘅，見到佢咧都煎到金黃色起晒邊嘅，不過相當之油啊！你見唔見到？你睇下好油嘅，非常油膩嘅。呢個你可以俾啲時間我啊。其實咧我就已經食咗一半咧，俾大家睇下咧。佢係蓮藕餅，咁呢一粒粒咧其實就係蓮藕嚟嘅，就係咁細粒。咁啊蓮藕全部都係細細粒咯，啲肉嘅味道係 OK 嘅，即係唔係太差嘅。只不過我覺得佢真係相當之油膩，咁啊份量係可以。咁如果呢個9蚊都冇乜點樣投訴啦。佢上點心嘅速度都幾快喎，跟住嚟咗呢一個鹹水角。咁鹹水角我專登咧就係咧已經咧打開咗俾大家睇裏面嘅餡料，見到咧。佢呢個 size 都係一般嘅 size，唔係呢個又比平時可能細少少嘅啫。個皮咧打落去係有聲嘅，撲撲脆，佢都煎到咧都幾金黃色幾好。咁我打開咗俾大家睇下先嚇。餡料裏面咧都係有啲豬肉碎啦。咁通常有啲係用韭菜粒嘅，咁佢就用咗啲係葱嚟嘅。咁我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個味道係點先嚇。個皮好脆嘅。裏面都真係淨係得2個材料嘅啫，冇其他啦，淨係得豬肉碎同埋佢又唔係韭菜，因為似係啲葱嚟嘅，連啲冬菇粒都冇嘅。不過我覺得整體咧咬落去都係偏油喎，呢度啲點心比較偏油喎。OK， 咁我哋立即試埋隔離呢一個。跟住呢個係香西牛肉腸9蚊，佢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切開咗6嚿。細細件又唔係好大件嘅，咁啊豉油咧我叫佢立即幫我淋上面嘅，咁好，不如我食咗嚿先話俾大家聽。好啦，頭先咧我就食咗，首先俾大家睇下先，側邊裡面當然咧就係免治牛肉啦，咁同埋咧都係用尖米粉做噶嘛牛腸，見到個皮咧其實佢都算薄嘅，同我咬落去嘅時候咧佢都係個皮薄。免治牛肉碎啦，裡面咧係有芫茜嘅，咁所以咧應該係有嗰種香味咧。如果大家中意食芫茜就中意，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好食芫茜㗎嚇。咁啊口感咬落去咧，我覺得個皮係薄，同埋係算軟糯嘅。呢個腸粉算幾好喎，不過咧我都俾得幾高分，加埋呢個價錢咧就真係冇得輸啦。呢個香煎芋頭糕咧真係抵食喎，7蚊。3件喎，真係同出邊酒樓嘅 size 係一樣㗎啦，咁都係煎得好靚啊！見到佢都係金黃色嘅，側邊都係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嘅，佢唔係淨係煎到一邊咯。佢有個共通點啊，呢度全部都相對比較油，咁我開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咦？呢度有啲硬，好似未熟咁樣嘅呢邊。見到裡面咧有芋頭粒啦，呢度有啲芋頭粒啦，同埋有臘腸嘅，最底下呢度有臘腸。咁啊，再煎咗咧，就成為咗呢一個咧7蚊啦。咁我就即刻試咗睇下先。我想睇下呢個係咪真係唔熟先？真係有啲唔係好熟喎呢個。咬落去就係有少少，佢又未少冰凍啊，好暖身。我試下呢一嚿先，嗰嚿真係爭啲喎。你咁唔知熟㗎？煎唔透，所以咬落去係有啲唔同嘅。凍地咁啊？係啦，凍凍地嘅。但係呢邊咧就煎得熟嘅，咁佢都係2個材料都係有齊嘅。咁如果7蚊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當然啦，頭先講到如果煎得透啲，我覺得係更加抵咯。可以嘅，OK。跟住呢個叫做金絲椰香脆蛋散2件8蚊，講明係有2件嘅，見到啦。嗱，一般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傳統嘅蛋散咧，佢嘅外形咧都係啲扭紋形狀嘅。如果咧入口係鬆脆即溶化嘅話，咁啊真係上乘㗎啦。咁啊主要咧佢都係用咗雞蛋啊同埋豬油加埋水咧，就主要係材料啦。好好啦，真係入口好鬆脆嘅呢個，聽到聲啦。而家暫時我覺得呢個最有水準嘅一個咯。
係嗰個味道都係好嘅。咁啊加埋佢有少少糖漿，咁啊裡面亦都有啲灑咗嗰啲係咩粉啊？唔知呢啲叫嗰啲甜嗰啲粉，白色嗰啲我唔記得咗係咩，我都唔記得咗。觀眾話俾我聽，我真係唔記得咗白色嗰啲。咁啊，所以係甜甜地係幾好嘅，呢個唔錯。佢咬落去係脆卜卜香口嘅。第六個點心呢，就係呢一個粥啦，鹹豬骨菜乾粥。見到啦，呢度咧就有啲豬骨，即係豬肉啦，豬肉骨。咁咧同埋菜乾，佢都算係屬於稀嗰啲粥嚟嘅。我同我老公都係中意食啲比較偏稀，如果太結咧，反而我唔中意。咁材料算 OK 㗎啦。咦？我仲驚佢偏淡，其實呢個粥係偏淡。我哋已經係食得好淡嗰啲人，咁呢個粥係好淡好淡，基本上係冇味嘅添啊，冇味嘅喎，好淡嘅喎。佢個名呢叫做鹹豬骨菜乾粥，我食埋嗰個鹹豬骨加埋個粥都係淡，佢辜負咗呢個名啊。第七個點心係山竹牛肉球，成為9蚊。呢個係我哋最後一個嚟嘅點心啊！其實仲有個蘿蔔糕未介紹。咁呢個牛肉球我覺得真係搞笑嘅嚇，9蚊。可能你哋影出嚟唔覺，但係咧係非常極度細粒嘅。如果我拎起，唔知大家平時嘅牛肉係大過呢度1/3啦，牛肉係超細。我哋每一台見到時候咧，大家都嗌出嚟嘅，係勁細粒、勁細粒嘅嚇。嗱，聞到嗰陣味咧，聞落係幾香嘅嚇。但係一陣食咗，你先至知道究竟嘅口感係如何。裡面咧都係見到啦，當然係有肥豬肉啦，亦都係有啲葱啦，個馬蹄。不過一食落去已經咬到個馬蹄粒嘅，但係算佢啦。雖然佢好細粒，真係超細粒，但係佢係鬆軟嘅喎。佢個牛咬落去係軟腍腍嘅喎，同埋個馬蹄都幾多馬蹄，所以咬落去都係爽嘅。即係佢個樣真係好唔得，即係就太細粒太細粒，但係佢係真係爽口嘅，算佢啦算佢啦。原本我諗住柴佢台㗎，但係咬落去係好食㗎，你即刻試下。我哋最後一個點心就係蘿蔔糕啦。我試埋呢個蘿蔔糕咧，我就好快同大家做翻個總結。頭先我一路都覺得佢啲糕點係好油膩，但係呢一個相對咧就係最少油膩㗎嚇，呢個相對冇咁油。頭先蘿蔔糕當然係用白蘿蔔啦，就會有啲臘味啦，係咪？同埋有蝦米嘅，呢度應該係蝦米嚟嘅呢粒，我相信。佢煎係煎得幾靚嘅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燶燶地。因為如果你唔燶係唔好食噶，底面都係底就燶得滯啦。呢個 OK， 唔係喎，後邊都幾油喎。呢個蘿蔔糕滿口都係粉，呢個就暫時我覺得係最差嘅一個。但係側邊咧，你咬到啲側邊咧，脆脆地係幾好嘅。但係我覺得佢真係滿口粉嗰個感覺咯，就爭啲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好，而家咧係11:50，咁即係我哋係食咗個零鐘頭咁啊，好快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。嗱，首先呢個地理嘅位置咧，我覺得係方便嘅，因為佢喺彌敦道啦，咁啊地鐵啦或者巴士啊，全部都可以到呢度，咁啊位置係好好嘅，同埋喺商場入邊，咁啊而且裏面咧可以睇到海景嘅話咧，呢個係值得過嚟。呢個點心基本上我覺得咧，頭先我哋食咗幾個點心，有好有唔好啦，但係如果呢個價錢咧已經冇得輸，喺香港好難揾到。就算喺街邊篤串魚蛋都要12蚊嘅話，咁呢個價錢係冇得輸。咁咧講一講先，呢度咧我睇翻佢啲資料咧，其實佢係星月集團，咁啊主要咧係做婚宴啊同埋啲喜慶宴會嘅。咁啊好快講一講咧，我覺得邊一啲係值得大家叫嘅牛肉啦，雖然佢好細粒，但係佢係真係咬落去爽口，係一定要叫嘅。同埋佢個腸粉都係好滑。咁呢兩個加埋頭先有一個蛋散啦，我覺得自己係必叫嘅咯，呢幾個點心。咁蘿蔔糕、芋頭糕、蓮藕餅，全部都比較偏油嘅，但係味道係可以嘅。咁所以你自己可以考慮。咁個粥咧，老實講真係淡到不得了，呢個都可以撇除啦，都唔需要嗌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已經講晒啦。咁埋單就係110蚊。咁呢個價錢喺香港飲叉茶，仲要喺尖沙咀咧，真係難能可貴啦。呢度除咗優惠點心咧，仲有午市嘅自選套餐，不過咧就冇折扣優惠，係早上嘅11點到晏晝嘅3點半。再睇一次呢一個點心紙先，左邊嘅3行全部都係正價點心，不過有折扣啦。最右邊嗰行就係優惠點心，即係7蚊至9蚊啊。
最後粉紅色呢一張係午市嘅精選優惠，上午嘅11點到下午3點半供應，就係粉麵飯加埋燒味。溫馨提示大家，如果想飲早茶，務必10點半前到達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要打電話預約。呢個電話我喺網上揾，至於佢哋會唔會聽到你嘅電話，我就唔知啦。嗱，走嘅時候咧，真係人山人海㗎。好啦，咁今日我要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大家過唔過嚟飲茶就你哋自己決定啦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